Hello，開始前又戴翻個頭盔先。咁今次咧非常之多謝新蒲崗嘅街坊同事仔啦，去介紹咗一間好好食嘅抽實米線俾我哋。咁喺 Mikiki 咧行過去咧，大約3分鐘左右。平時經過咧排晒長龍嘅，又冇陰功。咁今次咧特登咧一交間就走落去啦，得10幾20個座位，唔該要排隊啦。望落去非常之光猛。嗱，今次早咗去咧，即刻入去就有位啦。5點零鐘，鋪仔細細。咁咧，我哋第一個嗌咗嘅就係抽實豆花撈米線，66蚊。嗱，點解66蚊咧？就因為加咗豬軟骨同埋翡翠苗，所以會貴咗少少嘅。嗱，講翻先，翡翠苗咧就非常新鮮，冇咩嗰啲古靈精怪味嘅。咁豬軟骨咧就軟硬適中，咬落咧又軟又腍嘅。咁啊入口即化啦，非常好味嘅。另外咧，佢裏面加咗少少嘅辣肉碎啊，咁食落咧好鬼嘢味嘅。豆花咧好滑，好易唔小心咧就會瀡咗落去噶啦。然之後咧米線亦都非常彈牙煙韌，唔會太腍。加埋豆花一齊食咧，一個彈一個滑，令到口感非常之豐富。仲要讚佢個花生好脆，就唔係好硬嗰啲咯。咁豆腐花咧呢個米線淡口啲嘅朋友仔啱啦，係啦咁嘅意思咯。咁啊，第二個就係呢個自家製魚腐米線啊，咁啊價值73蚊嘅。呢個價錢咧就係加咗雞軟骨、春卷同埋娃娃菜，加埋個可樂嘅。咁娃娃菜正常啦，新鮮夠甜啦。咁魚腐大件，仲有5、6件咁鬼多添，食到好新鮮啦，冇乜腥味啦。出面食唔到呢個質感嘅同埋味道。講咗自家製呢3個字咧，非常之無敵嘅。哇！佢當雞軟骨春卷，大約3件，咁啊勁足料，實在啊！佢又唔係好實在咯，佢好實的，好 solid 啦，係啦。咬落脆脆地，勁多雞軟骨。湯咧就點咗少辣嘅，咁但係都係比較淡口啲，都唔算太辣。咁如果你哋食得濃味少少咧，就可以加啲料落去啦。之後咧就係自家製蝦多士，咁26蚊，佢有2片嘅，但係其實佢係一片方包切開嘅啫。咁咧都算大件，咁大約呢一塊方包 size 啦，炸到金黃酥脆嘅。嗱，留意翻佢最好食嘅，當然係個多士啦。但係佢後面仲有一個叫塔塔汁，芥末塔塔汁嘅，呢個係令到成個蝦多士嘅層次係唔同咗嘅。佢裏面啲蝦膠非常之彈牙啦，亦都好脆口咁樣嘅。因為咧嗰個塔塔醬咧唔會搶晒嗰啲蝦味啊，咁要食完又唔油膩喎。呢個咧阿士頭婆嘅5星級推介咯。好啦，下一個炭燒原塊豬頸肉啊，撞鬼嚟！呢個5兜嘢嘅啫，因為環顧四周咧，見到四周圍每一個客咧差唔多都有一碟啊，陰公啊，不如嗌一碟試下啦。佢話好，咁咪嗌咯。嗱，其實好飽㗎啦嗰陣時。咁一上台咧就聞到好鬼香嘅炭火味啦，咁切得好靚㗎，望落亦都非常之吸引。豬頸肉有少少窿邊，我問你係靚到咧好似假咁嘅。外皮咧燒到好脆口，入面咧軟滑多汁又彈牙嘅。豬頸肉咧本身有醃過，香麻味係好出，勁野味。配泰式醬汁，味道偏辣又帶少少酸，建議唔好點太多，因為會搶咗個本身個醃個底味啊。而且呢個豬頸肉咧食完之後咧唔覺得有任何負擔咯，冇陰功。呢個豬頸肉咧又係士頭婆嘅5星級推介。咁食完嗰時6點幾走啦，咁啊門口已經一大堆人排隊啦。啲之前一路唔明啊，點解咁多人排隊嘅？咁依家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如果各位嚟咧，一定要食佢嘅蝦多士同埋豬頸肉，唔係賣廣告啊！你食完之後咧唔好翻嚟多謝我啊，唔該。好啦，跟住第二間要介紹嘅咧就係都係街坊們推介嘅手拉麵小廚。喺 Mikiki 行過去咧就大概4分鐘左右，喺喜慶街嘅。咁當日咧大概6點幾鐘過去啦，咁好彩冇咩人排隊，但係食完出嚟咧又係一堆人咁樣嘅。鋪仔細細，座位唔多，好舊式嘅店，我哋都係快食快閃嘅啫。即係都係嗰句，盡量唔好阻住人做生意啦。你知嘅啦，世界難撈啊嘛，陰公。嗱，睇翻啦，佢呢個咧就係招牌小籠包，57蚊有5隻嘅。呢個咧係街坊乘客咧推介，一定要試，現場即包即整嘅。咁全部客人咧入嚟基本上都叫一籠噶啦，一上台咧熱辣辣勁大隻，好似史萊姆咁嘅。咁接得好靚啦，皮薄餡靚。當你一咬開咧，哇！你發覺啲湯汁係湧出嚟嘅，陰公灌湯餃咁嘅。皮薄啦，但係咧夾落去咧又唔易爛喎，陰公豬。打開一睇咧，哇！真係搞唔掂啊，又清甜啦，又好味咁樣咯。咁喺餡料方面咧，肉質咧就比較鬆散嘅。咁本身冇落薑絲落去，咁好鮮味。至於個皮咧，非常之煙韌有彈性。蒸完之後咧，就真係史萊姆咁嘅。平時嗰啲小籠包咧，一定要加醋同埋薑絲啦，係咪？呢個可以唔使加，就咁齋拍得㗎，但係小心好熱。終於明白咧點解其他街坊會推薦我食
佢呢個小籠包啦。仲有一樣嘢，記住要趁熱食。咁咧，暫時最啱我口味嘅小籠包就係呢個啦。呢個推介嘅指數係4星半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有半粒星係貨佢，太好食啦，我驚食唔翻。好啦，第二個要介紹嘅就係薑葱牛肉客飯。嗱，首先講翻個調味先，勁多洋葱，炒得好軟好甜嘅，牛肉係唔少嘅。你出面食嗰啲咧，咪有時菜多過牛肉嘅，呢間絕對唔會啊。好腍唔韌冇筋嘅啲牛肉，夠味，但係相對嚟講係油少少嘅，比較普通，冇咩特別。但係呢個係好食嘅，認真講。好，第三個要介紹嘅就係酸辣湯拉麵，價值58蚊嘅。個拉麵咧係師傅現場整嘅，所以你會留意到啲麵質咧係有粗有幼嘅，麵質咧就非常之煙韌有彈性啦。酸辣湯唔會太稀，好多鋪頭咧都係因為加咗個麵而導致咗個湯會稀咗，呢度咧就冇相關嘅問題啦。咁好足料啦，有蛋花啦、豆乾、冬菇絲、筍絲、木耳絲、木耳絲同埋筍絲好爽口，冬菇好入味，湯味道就啱啱好。唔會偏酸或者偏辣。第一啖我飲到非常之重嘅麻油味，呢個可以一試。好，嚟緊就係回鍋肉炒拉麵啦。咁呢個價錢咧就係67蚊嘅，因為我哋分咗2日去食嘅。咁除咗回鍋肉啦，仲有青椒、椰菜絲、豆乾、蘿蔔絲之類嘅配料啦。咁都用幾多油炒嘅，食到好香辣嘅味道啦。回鍋肉本身咧係半肥瘦，而且有少少軟骨，好食嘅，亦都幾有咬口嘅。但係唔韌嘅，整體冇乜特別。如果比出面啲回鍋肉咧，呢個唔算油啦。但係好，再嚟一個就係叫豬扒擔擔湯拉麵，67蚊，份量都算多，豬扒炸得啱啱好，有脆邊嘅，好香。喺近骨位咧會有少少個肥膏啊，咁相對嚟講咧，成件事就好好味嘅。咁咬落去香脆啦，肉質非常彈牙，咁而且多汁又嫩喎，唔算油膩。味道反而咧醃得啱啱好，夠入味嘅。嗱，都係同上面一樣啦，用同款嘅手工拉麵啦。咁至於個湯底好結身，但味道比較似麻辣啊，個花椒味比較重嘅。總言之，唔係我哋正常食即係唔係正常食到嗰啲啦。佢係落咗嗰個花椒落去，所以導致有咁嘅辣嘅。咁花生味唔算太出，咁味道唔差嘅，但係唔可以叫擔擔麵咯。豆沙鍋餅價值52蚊嘅。嗱，小店嚟講咧，佢呢個算係貴嘅，但呢個質素咧比好多連鎖店咧好嘅，尤其是嗰個咩叫翡翠拉麵小籠包啊，即點即整，新鮮熱辣，每件都脹卜卜咁，豆沙餡咧塞入去塞到爆 Q 晒嘅咁講，個皮咧煎到勁香脆，勁香蛋味，豆沙咧唔會太甜，紅豆味好出，我哋兩個爭住食，呢個咧真係頂級推介嘅。啊 ，by the way，side sorry 啊。咁門口咧有塊玻璃嘅，師傅們咧會即席咁樣表演咧呢個拉麵啦，同埋整小籠包嘅功夫嘅。咁所以咧你可以睇到佢哋你將會食嘅麵咧就係佢哋現場拉出嚟噶啦。咁所以保證新鮮啊！多謝咁多位師傅，包小籠包咧完全冇停過手啊，同埋拉麵嘅話，非常之感謝各位整咁多好嘢俾我食，我食唔翻點算啊？頂你個肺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麻煩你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多謝晒各位。有咩意見啊？有咩提供啊？或者有咩好食嘅嘢推介俾我哋咧？我哋都會盡量去試嘅，盡量多啲留言啦。等我哋收到你哋各位嘅支持，同埋我哋可以知道更加多嘅新嘢食。邊區都得㗎，唔使一定要新蒲崗、九龍城咁樣嘅。我哋因為你知我揸的士㗎啦，四周圍去都得㗎嘛。咁所以盡量推介多啲，係啦。或者你哋會唔會想睇宵夜特集啊？如果係嘅，我可以幫手整一整啊。拜拜。